大家好，我係一名真龍天子佛教徒。呢度多謝紮鐵公會嘅微信即係佢嘅群組傳播短片關於撲滅滴水觀音多謝佢，多謝紮鐵公會嘅成員同多謝紮鐵公會。然之後喺我後面嘅係金蓮花。所謂金蓮花就係佔領就係中華人民共和國派澳門特別行政區佔領澳門呢笪地方，目的係佔領土地，霸佔我哋嘅土地。霸佔完我哋土地之後，逼我哋工作買翻我哋嘅土地翻嚟。佢切斷咗我哋嘅食物，逼我哋工作先可以得翻我哋應得嘅食物翻嚟。如果我哋每個人都有土地，每個人都有食物嘅話，係咪與生俱來嘅？係咪應該有嘅？佢切斷咗我哋與生俱來嘅食物同土地，逼我哋工作先可以得到有限度得翻而家應得嘅土地同埋食物翻嚟。點解佢要咁做？點解佢要學美國行地主經濟？點解佢要咁樣做？我哋以前漢朝會唔會咁樣做？會切斷你土地，霸佔所有土地？漢朝都冇霸佔你所有土地嘅，啱唔啱？漢朝會唔會切斷你食物供應？佢係咪免費開倉派糧食俾人賑災？啱唔啱？係咪免費開倉派糧食俾人哋？然之後解放軍進攻咗呢一度，而治安警察同司法警察負責保護佔領土地。佢哋佔領咗土地所以我喺度要求佢哋解除佔領土地嘅狀況，亦都解除我哋食物同土地嘅唔自由嘅狀況。我係一名真龍天子佛教徒然之後我同中華人民共和國國務院之間有啲過節，佢哋係唔會救我如一名真龍天子佛教徒及天主教徒鬥。我如一名真龍天子佛教徒係活佛悉達多轉世，有佛法護體，佢哋係傷我唔到。我一定要帶領全球人類脫離奴隸制度，即係地主經濟。佢哋全部人都係霸佔土地，切斷我哋食物，逼我哋工作，即係奴隸制度。霸佔土地，切斷我哋食物供應，逼我哋工作，然之後攞翻我哋應得嘅土地同食物翻嚟。我哋嘅子孫邊有保障？我哋嘅仔女邊有保障？最重要係我哋父母冇保障。佢冇保障過我哋父母，冇保障過我哋，亦都冇保障過我哋仔女，逼我哋終身從事勞動工作。啱唔啱？呢啲叫奴隸制度。中華人民共和國就係一個勞動事務所，佢販賣全世界中國女人出去做妓女，出去做揼骨，出去做陪酒。男嘅就逼佢哋做毒販，全部都要做偏門生意。正行生意係全部都蝕錢嘅。如果正行生意係賺錢嘅話，你唔識做正行生意，你唔識揾幾個朋友夾錢做正行生意咩？啱唔啱？你揾50個朋友、30個朋友、5個朋友，你都識夾錢做正行生意。正行生意全部都係守業，全部都係唔賺錢嘅，全部都係蝕錢嘅。佢建立咗一個咁嘅經濟制度出嚟。美國一模一樣，英國一模一樣，全部都係地主經濟，佢哋全部正行生意都係唔賺錢嘅。然之後我哋一定要取消呢個奴隸制度。然之後我哋一定要取消呢個奴隸制度。啱唔啱？我哋而家活喺一個奴隸制度之下，就係全球化嘅奴隸制度。佢係實行妓女經濟，有啲女仔好無辜，以為儲錢有用，以為錢有用，出嚟出賣肉體，做一啲淫賤性嘅工作。呢個係我最唔中意見到嘅事情，我唔想發生嘅事情。因為錢進行一個淫賤性嘅工作所以我哋第一個目標係要消滅有毒植物、滴水觀音、海戶戶頭同天南星科，因為呢個佛法係因緣法，係因果。第二樣嘢係要保護麵包樹，呢個係佛法，係因緣法，係因果。第三樣嘢係要取消奴隸制度，拯救妓女就係咁樣。然之後喺我身邊當然唔少得好多間諜，間諜有殺手組，殺手組係傷我唔到嘅。你認為一個消滅中華人民共和國嘅男人同消滅澳門特別行政區嘅男人同消滅香港特別行政區嘅男人冇殺手想揾佢，想殺死佢咩？啱唔啱？佢係想撲滅呢一個火種。但係有一句叫星星之火可以燎原，我係火屬性。火屬性係咩？就係要帶領所有人脫離奴隸制度同佔領土地同霸佔土地。喺呢度我希望紮鐵公會同埋紮鐵公會嘅成員一齊支持呢個活動，消滅滴水觀音就夠㗎啦，消滅戶頭。至於消滅奴隸制度嘅話，等我有相應嘅過程你係覺得適當嘅參與嗰陣時候先參與。我最重要係消滅滴水觀音、有毒植物同保護麵包樹。所以我哋一齊消滅有毒植物先，全球然之後再脫離奴隸制度。多謝晒大家。如一名真龍天子佛教徒及天主教徒。